黑、白、紅、橙呢4隻顏色嘅朋友咧，你會喺感情裏邊咧會越陷越深。有冇人咧明知道呢一段關係已經好痛，但係咧又唔捨得去放手？如果咧你揀黑色嘅話咧，佢對你嚟講咧係一段咧無法割捨嘅痛，明知道咧已經好痛啦，但係咧完全無力反抗，只可以咧睇住自己咧沉溺喺呢段關係當中。如果咧你揀白色嘅話咧，佢對你嘅感覺咧係一個白色嘅月光，遙不可及。目前咧完全係一個唔明朗嘅單戀狀態，你只係咧遠遠咁望住佢，唔夠膽靠近。如果你揀紅色，佢對你嘅傾心同愛慕咧係好明顯嘅，你喺呢段感情裏面咧係絕對有主動權，但係咧千祈唔好故意去拖延佢嘅耐性，佢咧耐力不足，好容易咧會轉移目標。如果你揀橙色咧，佢對任何人咧都係非常之熱情友好，搞到你咧成日懷疑咧佢對我咧係咪咧唔一樣呢？如果咧你冇自信咧，每日咧都會覺得好煎熬。說實話，佢依家咧確實咧喺度做緊選擇。呢4個顏色嘅秘密咧，有冇講中你呢？講中嘅話咧，記得點讚、收藏同埋分享。下一集咧會講黃、綠、藍、紫呢4隻色嘅愛情密碼。想知道咧佢對你嘅真實態度咧，可以追蹤我睇下一條片嘅解釋。